各位同學大家好，今日2022年嘅10月30號，即係有朋友睇過呢個片咧，佢有個提議俾我，有個題目俾我，佢話想講下遲到。其實咧，我諗咗一陣，其實喺我嚟講，遲到冇咩好講嘅。但係我都想同大家再講下，因為我其實好憎人遲到，我由細到大都唔遲到嘅，所以我好討厭啲人遲到。仲有一件事係，其實我每次約朋友咧，我會早到10至15分鐘嘅通常嘅。咁所以我嘅諗法就係，其實你唔遲到，你準時到，我完全冇所謂嘅。我早到係我自己嘅問題。但係你遲到1秒鐘、1分鐘，我就會孖叉嚟嘅，冇面俾嘅基本上。就算屋企人都好啦。只不過我想同大家分享有2個 case 咧，係我都好奇怪嘅。咁嗰個 case 先啦。好似之前我翻工咧，我咧就都係嗰句啦。每日我翻工會早3個字翻到公司嘅，通常都係咁嘅賴晒。咁我一朝咧就搭車，啲車唔知係唔順利啦。咁我就好心急咁，因為嗰日我要轉乘地鐵嘅，本來巴士搭車就翻到公司，但都有啲問題啦。今日搭地鐵咯喎，咁喺地鐵出個車出嘅時候，見到我一個同事，一個女性同事啦，佢慢條斯理咁樣，斯斯然咁等下電梯，慢慢上，跟住慢慢出到地面，慢慢咁翻工啦。但係我喺佢隔離經過咧，我心啊卜咁跳，因為嗰陣時我出嘅車廂嘅時候咧，已經係仲有5分鐘。就要夠鐘翻工。咁呢件事我諗起嚟就係嗰啲人咧計咩心態咧？嗰個同事，我完全唔明白，知點解？因為翻到公司嘅時候，我啱搭正9點鐘準時入閘上班。咁即係佢仲遲過我斯然啊嘛，佢喺後邊噶嘛，佢後邊即係話斯然咁上。咁即係我入閘係9點正嘅時候。佢一定係遲到啦，可能9點01分啦，或者02分03分啦，咁呢個我唔知啦。咁但係我諗緊佢個心態究竟做咩咧？係咪出去揾食㗎？其實，咁你成日一路遲到咧，其他同事咧佢都唔係第一次㗎啦。因為平時我翻工早啊嘛，邊啲同事準時翻工啊，啲同事遲翻工啊，咁我都會知嘅。咁梗係啦，唔關我事，唔會理佢哋嘅。不過就諗下佢嘅心態，你哋好似唔緊張嘅，遲到喎。你唔驚嘅咩？當然冇乜懲罰性嘅，翻嗰啲工咁遲到2分鐘，老細都唔會話你嘅。但係你自己有冇原則㗎？有冇底線啊？你個人呢個想同大家分享一個 case。第二個 case 仲奇怪。咁咧，我哋咧就習慣性一班朋友就約定時咧就會去行山嘅。咁啊，每逢星期6啦，某個時間就集合啦。咁我想講呢個問題就係咩？好奇怪，我通常都係早到啊嘛，我都講咗早到噶嘛會，咁我又唔會介意你準時到噶喎。咁你遲到咁 OK，有某啲人咧佢係習慣遲到㗎，你唔好理佢，好奇怪嘅遲到咧，唔係遲到1個鐘頭啊，或者唔係遲到15分鐘，係遲到1-2分鐘嘅啫喎，或者5分鐘啦、10分鐘啦，咁嚟到唔會解釋㗎喎。但係我都唔需要你解釋啦，因為經常都係咁啊嘛。你解釋即係掩飾啫，嘥氣嘅。我就會問候佢㗎啦。咁當然問候就即係我客氣啦，我唔會話即係鬧佢哋，因為好燥咯，好燥啊。因為好多人遲到啊嘛，佢由細到大都唔會遲到㗎。所以我咪話俾你聽，我真係遲。我當然有陣時會遲到。咁你某啲情況下，譬如突然間我喺屯門住啊嘛，屯門公路爆石冧落嚟，條路塞住咗，架車喐唔到。我唔想㗎嘛，但係都習慣正常嚟講，你冇特別問題，你根本唔會遲到嘅。咁嗱，我想講呢個問題就係咩咧？成班朋友等嗰1-2個人啦，咁佢遲到咗，咁啊，我通常會即係佢唔係一次半次嘛，經常性啊嘛，我咪俾面色佢睇咯，佢俾啲語氣重啲話佢咯。我嘅奇怪唔係佢啊，佢係根本若無其事㗎，你咪講咯，佢唔會理你㗎，佢下次。再下次，依然顧我，係唔會理你。但我奇怪就係點解身邊嗰啲朋友
當我話佢遲到嘅時候，佢哋竟然話我喎，唔緊要啦，一陣間啫。你知唔知點解我咁樣講？佢哋話我語氣唔係輕鬆㗎，即係覺得我做乜咁緊張啫？遲到咪遲到出嚟玩啫嘛，大家責怪我喎，佢唔係責怪遲到嘅人喎，係咪好奇怪啊？所以我都唔明白嗰啲人，其實點解佢次次嗰個人或者嗰兩三個人都會遲到嗰幾分鐘咧？其實就係有啲幫兇啊！嗰班人就係佢嘅幫兇啊！明白嗎？好簡單啫嘛，係咪？啊！突然間諗起第三樣嘢喎，開會啊，翻工嘅時候開會。咁我試過咧，開會個老闆咧就好準時嘅個人，就唔會遲又唔會早嘅，時間啱啱好，因為佢 chairman 啊嘛，佢坐喺度咯喎。咁跟住咧有啲同事咧就慢條斯理咁行入嚟喎，次次都係咁嘅時候。咁我當然唔會啦，我會坐定定啊嘛，早幾分鐘。咁招呼老闆啊嘛，係咪？咁跟住咧，嗰啲同事入到嚟嘅時候，若無其事，若無其事。咁有一次咧，個老闆忍唔住啦，佢大聲話佢哋：點解你哋成日都遲到開會？你知唔知道10個人開會，我當你一個人遲到，有9個人陪你浪費咗等你嘅時間啊嘛？係咪殺我呢班人？所以咪話咯，其實呢個 topic 我冇咩好講，我講就發脾氣㗎啦。多謝各位，有咩第日再傾過啦，拜拜。